Hello，大家好，我哋翻嚟香港之後咧，連取咗幾日啦，而家 Uber 都做咗7000幾蚊生意翻嚟啊！如果有睇到直播咧，都知道我揸的士開工啊，開到第5日啦，終於翻嚟香港咧就重新做翻嘢，重新有翻生活嘅活力啊，同埋有翻嗰個生活嘅節奏啊，開始配合翻個人咧，有翻個時間觀念啦，每日幾點起身，幾點收工食飯，全部都好準時。咁啊，同喺虎門咧就好唔同嘅，虎門就好鬼 hea 嘅嚇，咁啊終於好似搬入嚟，重新注入啲新嘅活力，成個人就好精神嘅。同埋揸咗5日的士之後咧，開始習慣翻啦，開始 pick up 翻所有以前嗰啲手感啊、路線啊點行咧啊，而家就開始開始熟手啦，開始似翻個打工仔啊，又翻嚟做牛馬、做社畜啦。咁啊呢段期間咧都好多謝有啲觀眾咧都好鼓勵嘅，每轉一個新環境咧，好多舊粉絲啊都喺度撐我啊，加油啊加油啊！一定會比之前更加好嘅，呢個係好積極正面嘅一啲鼓勵啦，收到大家心意㗎啦。咁另外呢，除咗啲正面嘅正能量嘅留言鼓勵我之外呢，都有好多嗰啲 hater 負留言啊。今日睇條片呢，就係想同大家讀負皮卷啊。我發覺呢，好多留言呢，點講呢？即係我睇完我都一頭霧水，即係拗爆頭，啲點解會咁講嘅？即係好多留言都係為咗入我而入嘅，就冇基於事實或者冇睇過啲片，或者完全曲解我嘅所有意思咧，去留言嘅。咁啊，人身攻擊嗰啲我就唔讀啦。今日就讀下啲負皮卷啦，睇下累積咗幾多啦。睇睇先啊。讀負皮卷其實好開心嘅，有開直播都想大家入嚟挑我機嘅，即係你直播先可以講到出嚟噶嘛。咁多留言我真係覆唔晒嘅，好多負皮卷。有啲真係入咗嚟挑幾句就走鬼咗啊！我連續呢5日都有開直播嘅。大家一去到直播嘅時候又唔入嚟挑我機啊！我講嘢起碼都快過打字啊嘛！睇睇大家啲負皮卷先，同大家吹下水啦，睇下啲咩負皮卷，因為好多都係好曲解啊，為咗入而入嘅。讀一讀第一個留言啦，呢個就係又賣慘啊！不知什麼是狼來了嘛？嗱，我唔知咩個個都話我賣慘啊，我只不過標題係打咗個敗走啫嚇。咁而且事實上我係好積極喎，你見我咧。一翻到嚟即刻第二日做嘢㗎，即係我睇唔到有咩賣慘嘅地方咯。我執好晒啲嘢，換個地方好積極翻工，擺脱頹廢嘅生活啊！呢個過程係走向積極喎，唔係賣慘喎。而且我嘅收入唔少啊，第一日翻工已經揾到1500蚊啦。咁你覺得揸的士揾到1500蚊一日係好慘嘅，一個月揾4萬蚊係好慘嘅啊？係咪咁意思啊？我唔係好明啊，即係我都睇唔明。即係你話 Brian 嗰啲就話要籌期，又話要搞乜搞乜搞乜，冇收入冇點嗰啲就話賣慘啫嚇！我嗰啲都係賣積極，我唔明點解個個都話我賣慘嘅。有版你睇嚇，你話我翻到嚟，跟住又喺度講話租又交唔起，又唔想做嘢，跟住又點點，咁呢啲先叫賣慘啊嘛嚇！我係好積極，坐言起行，諗到就做，即刻搬過呢度，即刻開工，即刻揾錢。你睇到我呢度7000蚊啊，大佬，仲日日開直播。開5日啊，大佬，咁叫慘？我唔覺得自己慘㗎，慘都係你自己。好多啲 hater 屈我㗎咋，我唔明點解成日都話我賣慘啊！即係你睇到我成個轉變係好積極嘅，第二日就已經翻工，我睇唔到有咩慘嘅地方啊！第二個咧就係咎由自取啊，一手造成嚇，唔知自己衰咩啊！其實我真係唔知自己衰咩。即係好多嘢都係自己負責㗎，我就算衰咩都唔需要同大家交代啊！就算我投資失敗啦，盈虧有賺有蝕，自己孭翻啊！我唔知自己有咩問題啊，我唔知有咩問題啊！我大陸租間屋租完唔租翻嚟蝕都係我嘅事啫，即係有啲咩衰嘅，即係租屋就先衰㗎啦！即係我唔係好明呢個又係，即係我唔知自己衰乜嘢啊！到而家都，即係你話賺又好蝕又好咧，全部都係我自己可控嘅範圍咁我唔知衰啲咩啦如果你話搞到破產啊嗰啲又話要點嗰啲先至知衰啊嘛，咁我真係唔知自己衰啲咩，同埋我衰唔衰都唔需要你判定同埋我拍咗條片出嚟，我都係分享我狀況我失敗嘅經驗，咁我拍得出嚟，即係對我嚟講，梗係啲小事啦，梗係大嘅事當然都唔會拍出嚟啦，係嘛？即係大家就見到哇，好似派糖咁啊，如獲至寶咁，條友終於又拍自己衰啦咁樣我都唔明不誠實欺騙人唔知點解有好多人打呢句
我冇呃過大家錢啊，最多都係標題黨啫。你10個 YouTuber 9個都標題黨啊，我隨便撈一個，隨便打開主頁啊，全部都標題黨㗎。咩美股泡沫化，大隻字深紅色，全球領漲立威，反敗為勝。即係有邊個唔係標題黨嘅？即係我又唔係呃大家錢，我又唔係叫大家課金，又唔係叫大家勝。跟住好多人就話：你呃人。因為我真係到而家都唔知自己呃大家啲咩。你真係同人講話我呃人，啲人問佢呃你啲咩啊？呃咗你好多錢啊？你答唔出啊，大佬。呢個就怪自己唔老實啊！當初的確係作大咗少少嘅，即係為咗流量。之前嗰啲投資作大咗少少嘅，咁我都認咗衰嘅，都係為咗流量啫。其實即係過咗去，我又覺得唔需要成日提住啊嘛。都過咗咁多日子啦，都唔知幾多日啦，都唔知半年前定幾多年嚇。跟住大家仲攞翻出嚟講，日日鳩噏你啲片真係冇養分啊！但有冇養分呢？就唔需要你判斷嘅，你可以睇，你可以唔睇都冇所謂嘅。咁有啲觀眾係覺得有養分咪得咯。我有好多大灣區嘅生活呢，好多都話我幫到佢哋好多㗎，學識咗好多啦，點樣佈置家居啦，成本計算啦，點樣拼多多啦、美團嗰啲呢，都係好實用㗎。你覺得冇用唔代表人哋覺得冇用㗎。賣慘 KOL 成日呃鳩人。嗱，我都講咗我冇再賣慘噶咯，我都係賣積極噶咯，係都要揾位入我都諗唔明邊度慘，你又唔指出嚟，好多都淨係講呢句賣慘，我跟住叫佢指出嚟啦，邊句賣慘，邊度賣慘啊？積極做人都叫慘啊咁樣，跟住成日呃人，又係嗰句啦，呃你啲咩啫？唉，好搞笑，呢個就係收山吧啦。嗱，收唔收山咧，就唔係你決定嘅，即係每個人都有自由嘅啊，每個人都有人權嘅。咁收唔收山呢？你可以決定收山唔睇我啲片嘅，你唔可以主宰我收唔收山嘅。明明你自己呃人，又係啦，又係平時又吹大灣區點好，而家又轉移視線。我吹大灣區點好呢？同我翻嚟係冇抵觸㗎嚇。我唔知點解成日大家都中意睇到自己想聽到嘅嘢，想睇到嘅嘢啊，跟住斷章取義就話你講到大灣區咁好，你又翻嚟咁，一講到分析，大家就即刻冇晒嘢講。一同大家講到展述你嘅論點嘅時候呢，大家就冇嘢講㗎啦。咁我都講咗啦，大灣區係生活好，但係賺唔到錢；香港係生活唔好，但係賺到錢。咁兩者都有佢嘅優勢嚇，我都講咗好多次，唔好再即係裝聾扮啞啦，即係裝睡嘅人永遠叫不醒。即係你睇到咁多留言，全部都係為入而入嘅。如果真係建設性嘅留言呢，我係好歡迎接受㗎，但係好多都係為入而入㗎。其實你確實講過好多次大陸經濟差，唱衰大陸。呢個啱啦，我真係好唱衰大陸。我都係基於客觀事實嚇，我喺大陸感受得最深嘅。我唱衰咪唱衰咯，即係我見到嘅嘢係真係經濟差啊嘛，咁我咪唱衰咯，有啲問題嘅。唱衰大陸有啲咩問題啊？睇埋落去啊！真可笑你個大話精，唉，我都又係嗰啲，我都唔想重複再講啊！呢段呢就特別長㗎，所以我見到咁有心打咧，我都逐點回應佢啊。佢就話我講嘅嘢自相矛盾，不斷講自己回流香港，但係之前就一直話諗住長住國內同工作。首先你要搞清楚一樣嘢先，我點解要租虎門呢？我係方便我自己返深圳探店用嘅嚇。咁同埋有啲住得有質素啲啦，咁我都希望探店嘅工作長做長有嘅。咁我都希望一路都喺國內做嘢啦，唔使走嚟走去啊嘛。咁我都曾經有講過呢，即係探店嘅工作呢，就花無百日紅嘅，僅有一日會完嘅。呢個我都係一早知嘅，所以我冇話諗住長住國內㗎嚇，同埋工作㗎。你一定係冇睇我啲片嘅，我一路都有分析而家啲探店嘅狀況啊，又話咩回流香港根本自打嘴巴。咁我既然探店已經完咗啦，已經夠內卷啦，咁我租間屋係冇意思㗎嘛，咁啊轉個地方，轉個環境，轉份工作，翻到嚟又有啲咩問題呢？我都唔係好明，即係呢一句係基於佢唔了解我啫，即係又係為入而入咯。再睇埋落去啦，你做每樣嘢都係3分鐘熱度，冇周詳計劃，冇諗清楚就做。首先我租虎門嗰度呢，係真係有必要㗎，因為我要探店啊嘛，要做嘢方便啊嘛。搭乘高鐵就可以去深圳做嘢啦。咁我唔覺得係3分鐘熱度㗎。而我搬過嚟香港住呢，都唔係3分鐘熱度㗎，都係決定要轉份工作呢，要過嚟做嘢嘅。你睇我連續都做咗5日嘢啦
咁呢度都住落啦，都點會唔長做呢？即係點會3分鐘熱度呢？不過有啲真係3分鐘熱度嘅，即係你話本來我諗住去拍國內遊嘅，都即係拍咗2條都好似冇乜反應咁，我都係3分鐘熱度即刻轉移其他目標啦就轉移其他路線啦。咁3分鐘熱度係冇問題，你見到唔對路咪轉咯。你冇話冇人睇你都仲要堅持去拍國內遊㗎嘛？每樣嘢都係做3個月就收檔。嗱，我之前投資嗰間嘢呢，就都唔止做3個月㗎。不過投資係緊有贏同輸㗎，都係我自己可控嘅範圍，都係我自己負責翻嘅啫。即係我唔會話蝕咗之後叫大家眾籌幫手抵償嗰啲，即係咁樣講我就冇嘢講啦，係嘛？即係我全部都係自己負責翻自己承擔翻自己嘅後果㗎，我唔覺得有啲咩問題啊。咁你估投資包賺實贏嘅咩？即係輸咗你又有位入啊，贏咗嗰啲咁你又點啊？贏咗嗰啲又唔見你讚我喎。嗱，我揸車都好成功㗎，又唔見你讚我。即係輸嗰啲你又揾位入我啊？即係所有問題啊，無論財困又好啦，搬屋又好啦，全部問題都係我嘅問題啊！即係我自己會解決嘅，唔需要大家去批判我啊！都話你搞唔掂㗎啦，都話你點唔需要大家批判我啊！除咗我媽之外啊，我媽可能會質疑我呢度做得唔夠好喎，咁樣即係我拍出嚟係分享我嘅狀況，就唔係叫大家批判嘅。唔知點解大家好似家長上身啊，好似教師上身啊，即刻好似教仔咁啊，好似自己高高在上咁啊！咁我係唔需要大家以牙鬆槓干涉我或者咩嘅，你可以提一啲意見點樣改善，但我就唔需要大家 judge 我，你都做得咁衰㗎咁，即係好尖酸刻薄嘅字眼咧，就冇乜建設性嘅。即係有啲留言係有建設性嘅，話你都要諗下揸的士揸幾耐，叫我慢慢將啲嘢搬翻落嚟啊嗰啲，即係有啲係好建設性嘅，但係啲冇建設性冇養分嘅留言咧，全部都係尖酸刻薄嘅留言咧，就真係好多嘅。跟住仲有一樣嘢就係話，你對經濟嘢好皮毛，係我係吹水，我認啊呢樣啱啊，呢個冇錯啊。又話減息有你入市跟住你話信咗你入市嘅，真係俾你累死嗱。首先證明佢真係冇睇嗰條片。我由始至終咧都係講緊預咗經濟有排差落去嘅同埋咧預咗經濟樓市分分鐘有機會跌2成。不過如果你覺得而跌到呢個位，而你又負擔得到，而又有自住需求嘅話咧，就不妨入市啊，因為你唔知佢跌到幾時佢可能慢慢陰啲咁跌都唔定咁跌到幾時，可能突然之間谷底反彈咧咁你可能又追唔切入市，咁樣你又錯過咗買樓機會啦。大家都會想有自己嘅安樂住所噶嘛，所以我又唔係話叫你盲目入市嘅咁唱好樓市又唔代表叫你買唔係焗你買，我冇收佣金㗎，澄清翻叫你買嗰個，你叫佢負責嗰個咧咩入市買樓真係俾累死你要揾個經紀啦，經紀先收佣，唔係我收佣咁同埋你咁堅持會跌，你應該沽空地產股啊嘛，買個 option put 咗佢啊嘛，每日輪 put 咗佢加油！同埋好多大行都係成日都係唱話恆指上望3萬點5萬點咁樣又係唱好股市，又唔見你有一樣嘢其實有兩面睇嘅。你話信咗我首先我冇講會升你話信咗我入市，你有水晶球唔使喺度串我啦，如果你睇到會跌，你就會買佢跌啦。咁如果咁啱佢升咗咧，升咗之後你又突然之間又唔夠負擔能力去買層樓啦，咁又喺度等啦即係大家都唔知個樓市樓價升定跌㗎嘛，你都係賭大細，大家都冇水晶球係嘛？我就唔係好明呢個成句嘢都係為入我而入嘅完全係冇睇過啲片都係充滿偏見。正面嗰啲我就唔讀啦，即係無謂讀啦，高高低低起起跌跌。記背後嗰啲就費事啦。如果租網暴咁慘，咪 L 出片咁咪即係對網暴屈服啦。我性格又中意跳機嘅，網暴完就即係要滅聲啦。其實我都有諗過退出嘅，因為揸的士真係好忙即係又要兼顧埋拍片，我都幾攰下嘅。但係又拍片有啲多份收入，繼續拍咯，有咩所謂？而且你啲人一路憎我，一路話唔睇我，但係又繼續留言繼續睇咁，咁我梗係繼續拍啦，冇理由唔拍噶嘛，啱唔啱？但都有好多正面留言我都正面就唔讀啦，我哋讀啲負面嘅，都好多正面。
犯唔犯？其實我真係服咗你人，你話人哋砌你，你有冇諗過點解要翻嚟香港？翻嚟香港咪揾錢咯，咪講咗好多次咯，又選擇性失聰係嘛？你自己翻大陸拍片，我支持你。自從講大話單嘢擺上台，就俾人唾棄，搞到自己臭名遠播。嗱，我想講我講大話之前呢，講緊投資失利啦，已經好多人入我㗎啦，已經入到負評，負得好緊要，揭穿咗個標題，作大咗啲數字，跟住就瘋狂話我講大話啦。本身我只要拍失敗嘅嘢，大家都會已經係咁擺上台，係咁插㗎啦。所以唔關講唔講大話事，即係大話只係一個數字嘅變化。總之我係肉隨砧板上俾大家任插嘅，只要我一有失敗咧，就任大家插嘅，就唔關數唔數字。數字嗰個作大咗咧，只不過俾你多一個藉口插落去啫。即係我都明，即係拍片拍咗10年咧，每日累積10個 hater 都累積唔少啊！你睇嗰啲行山片積到而家。嗰啲 hater 數目咧，應該仲多過忠實粉絲，因為忠實粉絲未必日日睇你啲片，但係 hater 咧就會日日都會啄住你，日日都會追蹤住你啲片。幾時睇你折墮啊？咁樣幾時睇你 PK 啊？咁樣幾時又講自己 PK 啊？咁樣嚇，咁我講自己 PK 你又入嚟睇喎，但係點知點入嚟我係咁積極做人，你又有啲心坐住唔舒服㗎嘛？跟住點入嚟睇之後又話我賣慘，揾咪入我又入錯咗，咁又好似好激動咁。即係我都唔係好明，睇下有冇啲有質素啲嘅腐皮卷啊！而家暫時睇落都係為入而入嘅，條片都話冇錢賣慘，輕到厭。我冇賣慘㗎，你睇下我而家賣積極嘅啫，7000蚊啊賣積極嘅，咁都叫慘啊！不過我真係冇錢嘅，你哋話7000蚊都唔夠我供樓，我的確真係冇錢嘅，唔夠錢使嘅，錢冇話係賺得夠嘅，我相信你問親邊個都話唔夠，一定係冇錢。真人富貴現人貧，都好似正評多過負評。我諗應該係我呢個版面有啲 filter 咧 filter 走咗啲惡毒啲嘅留言啫嚇。應該喺出邊嗰啲仲惡毒啲嘅，出邊其他台啊或者係其他討論區咧應該仲惡毒啲嘅。呢條友成日喺度賣慘啦，我都講過我冇賣慘啊，即係你覺得揸的士好慘啊係嘛？個人覺得真係好討厭，自己衰咩唔知啊，我都唔知自己衰咩啊，我又冇破產啦，又所有嘢都 handle 到啦，負擔到啦，搬屋嘅過程都係好流暢啦，開工嘅過程又好流暢。我真係唔知自己衰咩㗎。嗱，冇句真咧，你就唔好睇嗰啲片。我搬翻嚟係真實嘅，我開工都係真實嘅講啲嘢都係真實嘅。揾幾多錢咧？數字都係真實嘅，唔通啲數字係假嘅咩？你真係呢句又係為講而講，即係我有時都唔係好明。如果你講得有質素啲，你應該指出或者舉啲例子出嚟講嘅啫，就係個個都齋講即係話你樣衰點樣衰法講唔出，跟住話你講大話。邊句講大話講唔出，呢個就係嗰啲為入而入嗰啲 hater 講嘅説話咯，咪就係咁咯。今日打倒昨日的我又冇打倒昨日的我都係貫徹始終。琴日話搬過嚟，今日就開工，冇即刻搬翻去啊！即係冇打倒昨日的我，唔好成日以為自己好出名，我唔想出名㗎，我一出名好煩嘅。我而家都驚咗，而家咁多 hater，不過要唔出名都出名咗，我都冇計。奉勸你都係講少句。只會越講越錯，即係叫我收檔啫。咁我又唔會嘅，你叫我收檔，我唔會收檔嘅。當你唔係頻道幫自己辯論喺度賣慘，我都講咗冇賣慘喎，邊一忽賣慘咧？幾乎一星期再唔會有人討論，我都唔希望有人討論我啲嘢好大壓力嘅。有時睇到留言即係睇到咁多人講我，咁多 YouTuber 喺度插我都好大壓力嘅。最好唔好講我啦，我都想做翻個普通人。一個話睇另一個 channel 餘波一個年青人認真努力踏實有計劃咁向住目標奮鬥，另一個不知所謂，即係講緊我不知所謂。首先年青我就稱唔上㗎啦，我而家都中老㗎啦兩個年青人，好多謝你讚我年青啊。不過我唔覺得自己年青我都18年幾啦，都30幾都中年啦，就係參加得中年好聲音啊。咁餘波邊個我唔知啦咁人哋。奮唔奮鬥同我冇關係，我唔需要同人比較，我只要做好自己嘅啫對自己負責嘅啫即係人比死人嘅你話你攞李嘉誠嚟比人哋咁有錢，點解我做唔到？冇意思啦！我自己自問都係有計劃，有好踏實咁去奮鬥嘅
你見我日日都有揸的士啊，日日都開工，日日都揾錢啊，亦都有目標還債啊，咁樣都唔叫踏實啊！我都咁應該點先叫踏實啊？即係一係要做埋夜間啊，翻埋夜間，一係24小時翻工先叫踏實啊，有計劃啊！我就唔係好明，即係唔知道大家可能好多睇唔起做的士佬啊，其實的士都係一份正當嘅收入啊，都係咁樣妥妥嚇，雖然係有啲風險。都叫做可以養家嘅一份職業嚟㗎，我唔覺得有啲咩羞恥啊！唔知點解一講起的士佬，啲人諗起的士狗，跟住又諗起份職業就覺得唔掂咁樣嚇。咁啊，同埋呢份職業嘅收入係比人均中位數係要高㗎，即係都算中上嘅職業嚟㗎。我就唔覺得咁樣做揸的士係唔夠踏實、唔夠奮鬥，唔知啦你。唔好理佢啦，好廢話啦，咩抵 X 死嗰啲咧，廢話啦。你講啲唔講啲，梗係唔 L 了解你啦。嗱，我好多都喺以前啲片拍過晒嘅，咁大家就我知道大家對我啲片冇乜興趣，淨係針對嗰啲，你衰咗啦，你自爆自己衰咗嘅片咧，就好有興趣嘅。咁所以你淨係睇嗰段片，就覺得你個人冇計劃，乜都冇喎。咁我借呢條片係咁追你啦，都話咗你冇計劃㗎啦，都話咗你衰咗走㗎啦。咁我前面我都有一路都有鋪排落去，一路都有預告過你，只不過你冇睇啫。咁同埋你冇興趣了解我，你就唔好睇埋嗰條失敗片啊。冇興趣了解我就唔好留言啦。即係好似啲報章咁咧，即係你訪問我當然唔緊要啊，但係你冇訪問過我啊，咁你又好似代咗我發言好多説話，咁曲解咗好多意思咁樣咧。咁就係唔係好公道咯？有時即係有時啲傳媒都要諗清楚自己寫啲乜嘢咯。因為你傳媒係有公信力嘅，你寫一樣嘢咧，都係會影響到讀者嗰個思維嘅。就唔同其他 YouTuber 不嬲好多 YouTuber 都係鳩吹越吹得尖酸刻薄咧，越多人睇嘅，啲人抒發得越興奮嘅。即係香港就係一個幾病態嘅社會啊，幾大壓力，工作壓力、生活壓力大嘅地方咧，我都明嘅，都需要。即係睇人 P.K. 抒發下嘅，好似講嚟講去都係咁上下喎，正面就無謂講啦。香港人走去扮大陸仔，嗱我做咩要扮大陸仔？我睇完我都笑啊，真係。跟住我回咗佢一句：某程度上你都係一個大陸仔嚟，你信唔信？跟住唔信你望下你嘅皮膚啦，你嘅祖宗，望下你周邊。如果大家冇讀過歷史，我都唔怪大家嘅。即係以前我哋讀導遊嗰時都有分享過，就係以前原居民啊，香港原居民好似得80幾定都唔超過100個人嚇。睇翻歷史咧，就因為日本侵華咁啊，打到去廣州，好多技術嘅人員啊、老闆咧拎埋錢啊、拎埋技術走落嚟香港發展嘅即係某程度上你都係大陸仔嚟㗎，你都係大陸嚟一大片綠洲大陸過嚟嘅。你嘅祖先都係大陸仔嚟嘅，所以我又冇扮大陸仔㗎，我一路都係拎住香港身份證。不過你話我咩人咯？你話我深圳人東莞人又好，大陸人又好，差唔多啫，都係大家同一個種族啫。即係你話緊我嘅時候，你都係一面鏡，都係講緊你自己啫。其實你只需要答自己就得，你負債係咪你自己造成？係我自己決定買樓嘅，係我造成嘅，有咩問題？自己負責翻有咩問題？唔好睇到自己咁高，我冇睇到自己咁高㗎，我都仲係負債人士，我點睇自己咁高呢？你話財務自由，樓又供晒，仔女又大晒，咁就可以提高自己啫。而家都經濟拮缺，點提高自己啊？即係好多時大家都代入咗個諗法，跟住就喺度屈我、曲解我咁樣，跟住揾位入我，唉，即係唔係基於事實咯？即係大把人生活緊，你唔係最慘嗱。我唔係話自己慘㗎，又係嗰句，我邊度慘呢？啲嘢你自己造成，包括你呢個 account 唔拍嘢啲嘢我自己造成，我自己承擔翻自己責任啊，係少咗好多公信力嘅咁我照拍片，努力翻修復翻個頻道咯好積極咁修復翻，有啲咩問題呢？唔拍嘢就冇人講你的確咁我但係我會犧牲咗呢個頻道啊嘛，呢個頻道仲揾到錢，我點解要因為驚你哋而唔拍片呢？呢樣嘢都係因你而造成，你又預咗人講你，講就緊㗎啦，不過冇諗過咁多人講啫。不過香港人好善忘嘅，1-2個禮拜冇人再講我之後，
又等大家啲 hater 又等下一次，我又點自爆自己失敗呢？大家又開始冒翻出嚟啦，你信唔信？如果我有一日講自己炒車炒鑊金嘅罰咗幾廿萬，聽日就要坐監啦，哇嗰啲 hater 仲貼撲晒出嚟開香檳，抵你死啦！都話你手車唔掂㗎啦，你又講到自己幾咁巴閉，咪又係撞車咁樣，一紮評論又出現啦，跟住又話又個道德高地又喺度踩我啦跟住又話呢條友又自爆自己啲衰嘢啦咁樣，跟住又自己負責翻啦咁樣，肯定啊！跟住又開始圍爐啦，又去嗰啲高登度又開始討論我啦，唉，所以即係有時拍啲真實自我嘅劇本呢，原來會遇到啲咁嘅問題。即係我有時就係太過不羈啊，即係中意講一講有啲咩變化啦，成功又好，失敗又好呢。呢啲都係我自己個人成長嘅經歷每一樣嘢對我嚟講都有經驗，都係一次學習嘅經歷咁我想將呢啲學習經歷咧同大家分享。咁但係我冇諗過原來係會導致到咁多人係想睇我 PK 嘅，即係呢個都係人性嚟嘅人性係唔會睇好一個人除咗你阿媽之外係冇一個人係想你好㗎呢個係社會嘅一致嘅觀念嚟嘅。我都好懂人性嘅，即大家諗咩我都明嘅，所以我又冇諗過原來我即係太坦白啦。你見好多 YouTuber 咧，通常都係報喜不報憂嘅，即係唔會留一啲缺點俾大家去攻擊嘅，唔會留一絲嘅位置咧俾大家入嘅。大家都建立過一個護城牆，一個好防護嘅系統、免疫系統咁樣防止大家唱佢點。即係我冇諗過原來真實一個真實拍 vlog、真實生活經歷嘅人係會遭遇到啲咁嘅狀況嘅。即係好似 Brian 其實都好真誠都講自己喺日本啲點，個人感受點，又翻嚟香港。其實我好佩服佢嘅，雖然好多人都笑佢，雖然好多人都話佢點，但係我覺得佢個人係好真實㗎，即係比起大家喺鍵盤後邊嗰啲打字嗰啲人咧，係真實好多、誠懇好多㗎而且嗰啲感受，雖然好多人笑佢唱佢，但係我覺得佢呢個人係好 true、好真誠，同大家分享佢嘅即係幼稚嘅想法又好啦生活嘅轉變又好啦都係好勇敢。即係鍵盤戰士後邊嘅你咧，雖然係站喺道德高地你試下你拍片我一樣揾到1萬個問題入嚟睇埋落去啦。其實你明唔明白？主要係你負債咁重，翻嚟香港嘅名字呢個賺原來睇錯咗，嘥氣。你之前你未揸的士之前做乜嘢？咪翻大陸拍片咯，做乜嘢？有片你睇有咩特別啫？其實新開始人哋講咩嘢都要正面喎呢個。扮大陸仔仲有啲咩賣點？我點解要扮大陸仔？我翻大灣區生活就係扮大陸仔嘅咁你翻英國生活係扮英國皇家軍嗰啲？我都唔知。冇啦。其實大致上都係咁多啦，睇嚟睇去講嚟講去都係個三幅被，其實太多，全部留言大致上都係即係全部都係為咗入而入嘅。即係我唔介意有啲負面嘅評論嘅即係你可以有一啲建設性負面嘅評論咧，我唔介意嘅，我都會接受嘅。但係你即係你批評人、踩人之前咧，即係我想大家有翻啲質素啦，即係列舉翻啲點出嚟咯，同埋列舉得有理據啲咯。即係你見好多都係冇乜理據，齋講喂你賣慘喎，邊度賣慘？喂你呃人喎，邊度呃人？呃咗你幾多錢？喂你知唔知衰嘅喎？你翻嚟香港，跟住問你衰啲咩？跟住又話大灣區好，又翻嚟香港，我話點解唔可以翻嚟香港？唉冇計，呢啲就係 hater 咯。跟住啲 hater 問你係咪 hater，你話你乜人都話 hater，負面提醒你又話 hater 咁樣，你擺到明 hater 啦，仲喺度扮咩掩飾咩？君子坦蕩落係你就認咗佢啦，即係睇咗咁多留言咧。即係我得出嚟嘅結論就係只要我拍自己失敗片咧，就一定會有流量嘅咁大家就會又屈我賣慘啦，跟住咧你又會睇我流量啦但係我唔拍賣慘嘅片咧，大家又可能唔睇喎即係搞到我都好矛盾。我究竟拍失敗好定唔拍失敗好？定係學似其他啲 YouTuber 咧，之後一路賣風光報喜不報憂。如果要報喜嘅話，我應該好多嘢要報我一報到你都唔識講我都。不過人生梗係有高低起跌，
梗係有成功失敗㗎嘛。即係你投資股票都一定有升有跌，有賺有蝕。你估包賺嘅咩？你估包蝕嘅咩？通常啲人咧買股票蝕咗咧，佢就唔會出聲嘅。到佢賺咗之後咧就會，哇！我賺咗好多錢啊咁樣，跟住周圍搶開話你睇我幾勁啊我咁樣啊！即係我又比較謙虛嘅。如果我有地方賺咗錢咧，我都唔會話點講出嚟嘅。反而蝕錢，我會同大家講總結分享經驗啊。所以叫我之前拍嗰啲股票片咧，我教大家點樣去講紀律嘅，係好悶嘅。投資紀律呢方面係好悶，但係紀律呢方面係主宰大家嗰個勝算啊，係佔90%嘅嚇，好重要嘅一樣嘢啊。但係好多人都唔會講呢樣嘢，就係咁咯。即係我係反而中意從錯中學習，中意分享啲錯嘅經歷去幫大家提升啊，幫大家避慳啊，幫大家檢討翻自我，檢討翻人生啊。所以我好中意攞以身作則一啲負面嘅例子啊，負面嘅即係一啲反面教材啦，一啲錯誤嘅示範俾大家睇咧，等大家有個咁嘅預判啊，大家就會安心啲咯。好似揸的士咁，我成日怕自己，哎呀又兜錯路，又點又俾客鬧，又點又行錯咁樣。我係提早俾大家預知到，大家如果新手入行先會遇到啲咁嘅狀況啊，就唔係為咗拍條片俾大家攝我嘅啊。咁啊，亦都幫大家點糾正啦。遇到啲咁嘅問題唔使驚，導航點點點啊。所以我都以前都開咗的士班啊，教大家點睇導航，睇清楚嚇，跟住知道大概位置，跟住再按自己路線經過邊啲中途點再去，咁就唔會錯噶啦啊。咁反而呢啲錯誤嘅經歷，我覺得係好建設，好幫到後邊嗰啲人。反而有啲 hater 捉住你呢啲點咧，哇抵死啦！呢啲新手啊，唔識就學人揸車，馬路炸彈點點點點啊！我揸咗咁耐車啊，我揸應該由揸巴士揸到而家，應該都有6-7年㗎。我係未扣過分㗎，係偶然俾超速罰過錢啦。我係未撞過㗎嚇。雖然好多 hater 都話我馬路炸彈，炸咗幾廿年都未爆過。大陸揸車都未撞過。我大陸買部車嘅時候，問我買唔買全保，我係對自己手車好有信心，話唔需要咁樣。即係呢個就係一個矛盾位。我究竟之後應唔應該繼續拍一啲失敗嘅經歷呢？應唔應該繼續拍我嘅人生呢？你如果你有一直追我啲片嘅觀眾咧，你會知道我係所有嘢都會同大家講嘅。我所有變化啦，所有做過啲乜嘢啦，又突然之間轉啲乜嘢啦，全部都係一個經歷，全部都拍晒出嚟，好似一個人生嘅寫照咁啊！喺個片入邊咧，全部都係我自己嘅劇本嚟嘅，我嘅人生劇本嚟嘅，全部都係真實經歷過嘅。咁啊，經歷過咁多事咧，我就即係我都考慮緊繼唔繼續咁真實去拍片俾大家睇，定係大家真係中意睇報喜不報憂，全部都講晒啲好嘅嘢。我今日同大家講，我今個月揾嘅錢好多啊！一日揾1500蚊啊，一個月可以揾到5萬蚊啊！跟住仲未計我啲 YouTube 收入啊！如果我再勤力啲嘅話咧，我可以揾到10萬蚊一個月㗎咁樣。即係如果你要我報喜嘅話，我當然好多嘢報，即係報極都報唔晒添嚇。如果你淨係報喜就唔係你人生嘅全部啦，人生一定有起跌，有甜酸苦辣，有好多嘅經歷。咁我唔中意啲咁傾斜喺正面報喜嗰方面咯，即係呢個唔完整嘅人生啊！人生係一定要經過磨練先至會得出一啲體會先會成長先會做得更加好，就係咁咯。即係明就明啦，有好多追開我嘅觀眾就仍然都係好支持我嘅hater 嗰啲就隨便插啦，慣咗㗎啦都已經插到遍體鱗傷㗎啦。即係做得 YouTuber，仲要做一個真實版嘅 YouTuber， 真實 vlog 類嘅 YouTuber 咧，就係會面對咁嘅狀況。我而家先領悟到原來會咁，即係睇翻 Brian 又係好真誠拍片，又係啲咁嘅狀況。頭先有個留言話咩魚波我未睇過啲片啊，不過我相信佢都係嗰啲好正面，全部都係報喜不報憂，炒咗車唔會同你講反而換新車會同你講嗰啲人嚟其他嗰啲都係好正面。其實我唔相信人人都係完美，正所謂家家有本難唸的經每個人都有自己盲點、缺點、難處、憂慮、困難係一定有嘅。即係你唔好同我講話我係李嘉誠個仔，所以我冇就係咁咯。之後拍咩片我都唔知我睇下我沉澱一下先，等呢件事過去咗我再研究下先。
即係搞到我而家都究竟怕唔怕失敗好咧？即係失敗真係流量嚟喎，但係又啲 hater 流量嚟喎又啊！即係我都唔知怕唔怕失敗片，一怕失敗分享失敗經歷，你又話我喺度賣慘嘅咩？唉，好啦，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